YouTube， 我係陸齊龍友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 update 一下我近期入手咗嘅一啲叉電有關嘅 product 啦。咁分別就係我面前嘅呢4件 product 嘅。咁有一個叉電嘅火牛啦，一條新嘅線，有個尿袋，同埋有一個 charging case 嘅。我哋由個 charging case 開始講起先啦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鐵頭出嘅一個 charging case 嚟嘅。咁我係有 Sony 嘅 FZ100 嘅版本啦 ，Nikon 嘅 ENEL15 嘅電池嘅版本，同埋我而家手頭上嘅呢一個 Canon 嘅 LP-E6 嘅一個版本嘅。咁佢就可以代替到原廠叉機咧，可以同一時間叉到4粒電嘅。咁同埋佢嘅叉電方法就好簡單嘅，就係用一個 USB-C 嘅 port 嘅啫。咁只要你俾到45W嘅 PD 佢咧，佢就可以叉得起呢4粒電噶啦。作為一個多年嘅 Canon 用家咧，有一樣嘢我覺得係非常之咁討厭嘅，就係佢一個原裝嘅 LP-E6 嘅叉兜。佢一來叉得唔夠快，同埋同一時間只可以叉到1粒電。佢仲係用緊清朝嘅嗰啲八字線。其實呢件事係好苦惱嘅。其他牌子都開始會出一啲原廠嘅 USB-C 嘅叉兜嘅，但係 Canon 到今時今日咧，你買緊部 R Mark II、R6、Mark III 都好，都仲係跟緊嗰個用咗10幾20年嘅 LP-E6 嘅叉機嘅。例如去旅行或者有陣時做嘢嘅時候，我想同一時間叉多過1粒 LP-E6 嘅電咧，就做唔到啦。我就要帶住多過一隻嘅叉機，或者我又要吉住部相機嚟叉我啲 LP-E6 嘅電嘅。咁而家有咗呢一隻鐵頭嘅 charging case 咧，我就可以用一條 USB 線就可以叉到4粒電啦。咁跟住我想講嘅咧就係呢一隻 Belkin 新出嘅67W嘅火牛啦。大家可能第一個反應就係唔係又撚就係普通一隻67W嘅火牛咯，有咩咁特別啊？但係今次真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佢呢隻火牛咧，隻腳係接得嘅。咁呢個設計並唔係 Belkin 第一個出嘅，之前 Apple 同 Samsung 原廠都係有出過一啲可以接嘅一啲3腳嘅火牛嘅。咁但係嗰啲火牛咧，永遠都淨係得一個 Type C port 嘅。而家呢一隻67W嘅 Belkin 咧係有2個 Type C port 嘅。如果你淨用一個頭嘅時候咧，佢係出到67W嘅 output 嘅。然後你同一時間用晒2個 port 頭的話咧，佢就會變成45同埋20W嘅。因為其實一路以嚟咧，可以接嘅2腳火牛咧，其實有好差多款嘅，係唯獨是3腳可以接嘅呢啲火牛咧，係好少見嘅。因為如果佢3隻腳壓咗出嚟嘅時候，你袋咧佢又會有機會可能懟到啲袋啊，或者個袋入邊佢又會硬到其他嘢，同埋始終火牛隻腳係金屬嚟噶嘛，喺個袋入邊其實係會好大機會會揩花到其他嘢，咁所以呢一隻可以接得嘅3腳火牛咧，毫無懸念就會變成我平時帶出街嘅 portable 嘅火牛啦。咁跟住仲有另一件 Belkin 嘅 product 咧，就係佢新出嘅一啲即係磁吸嘅叉電線，即係可能喺街大家都係叫佢做磁能線啦。呢條同平時或者我見過其他嗰啲磁能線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佢係扁踢踢嘅。因為有啲牌子有啲款咧係打洞咁樣黐嘅，即係佢會變成咗一條好似彈弓咁樣嘅狀態嘅。咁其實又係都係同一個問題，就係你袋喺袋嘅時候係有少少麻煩，同埋有少少牙位嘅。而家呢一條 Belkin 嘅磁吸線咧，我就可以好輕易咁樣攝到喺我啲袋嘅啲暗格度啦。佢呢條扁線咧係有一個編織嘅一個 outer shell 嘅，即係佢係一條相對上硬淨嘅啲 cable 嚟嘅。咁你就唔怕你屈啊、接啊會整爛佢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手頭上呢條1米嘅版本咧，其實拉直咗之後佢都係普通線一條咁嘅樣嘅啫。唯獨咧你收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先將佢對接。然之後咁樣碌下，佢就會自己黐埋咗，變翻咗一餅嘢噶啦。咁叉電嘅 spec 其實就冇乜好講嘅，佢一條 support 到240W嘅一條叉電線啦。咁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呢，我都仲未遇到有啲產品我係可以用得盡240W嘅一個叉電嘅。即係而家我頂盡我手頭上用到嘅嘢，其實去到100、203W，其實已經頂晒磅噶啦。咁講到100、203W嘅呢個議題呢，就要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件我想介紹嘅 product 啦，就係呢一隻 SuperBank 20嘅一個20000mAh嘅一個尿袋嚟嘅。咁我手頭上分別就有黑色同白色2個 version 啦。咁佢係一間香港公司出嘅一個尿袋嚟，咁就係一間叫 ThinkTink Studio 嘅公司啦。咁我係喺 Kickstarter 度買嘅，咁嗰陣時佢係好抵嘅，有個買2送1嘅 bundle，咁圍翻買3隻尿袋都係好似百零蚊美金嘅啫。佢出貨個速度都算快嘅，即係少有地喺 Kickstarter 度買嘢係唔需要等即係1年半載先至出到貨俾我嘅。咁號稱就係市面上最細嘅一個20000mAh，又出到130
3W 嘅一個尿袋嚟嘅。咁我當初點解會上中呢一款尿袋喺 Kickstarter 度決定要俾錢呢？佢做咗幾樣我幾喜歡嘅嘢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佢而家呢個尿袋咧係只有2個 USB-C port 嘅啫。而呢樣嘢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啫，因為我手頭上已經冇晒要用 Type A port 插電嘅一啲 product 啦。但係偏偏市面上大部分嘅尿袋都硬係唔知點撚解都仲係會有一個 Type A port塞咗個尿袋度，咁變相你個尿袋嗰個尺寸、嗰個 port 口嗰個面板就會做大咗，因為可能你會有2個 Type C port 加一個 Type A port。咁而家呢一隻 SuperBand 20嘅嗰個 design 就係佢冇咗個 Type A port，然後佢個面板相對上就做細咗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吸引我嘅。咁第二個驅使到我喺 Kickstarter 度博取去 back 佢呢個 project 嘅原因呢，就係佢呢個設計係有呢一個勾嘅。因為當我第一眼見到呢個設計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佢好適合攞嚟 power 我啲 LED 燈嘅，因為我平時出去做嘢嘅時候，好多時都會用到一啲好細型，可能啲60W或者100W嘅 LED 燈。我平時都用尿袋嚟推嗰啲 LED 嘅。咁但係有一個好棘嘅位呢，就係我平時用啲尿袋嚟推嗰啲燈呢，我就要諗個辦法將嗰隻尿袋紮喺支燈腳度。咁成件事有啲唔美觀同埋有啲 clumsy 嘅，因為有啲時候我就要喺支燈腳度裝個 V-mount plate， 然之後插嚿 V-mount 電，之後再拖條 Type C 線上支燈度，或者啲時候我就會索性直接揾索帶將個尿袋紮喺支燈腳度嘅。咁而家有咗呢個勾呢，我都係用翻索帶嘅啫，但係我就可以穿條索帶落去呢一個圈度，然之後直接將佢掛喺我支燈腳度，佢又唔會阻住啲 port， 我要換電嘅時候又好方便。咁所以當我見到有呢個勾嘅設計呢，就即刻博取啦。咁同埋當我知道呢一個牌子一個 local 嘅牌子，同埋呢件產品係一個香港人設計嘅時候，亦都再加咗分嘅。即係我都冇諗過有一日可以買到一個由香港人 design 嘅一個尿袋嘅。咁同埋買呢個尿袋呢，好神奇地佢仲有嘢送嘅，即係呢個100幾蚊美金有3個尿袋，已經覺得係非撚常之咁抵㗎。佢仲每一個尿袋呢都送多咗一條線嘅，同埋佢呢條線唔係一條普通嘅 C to C 嘅線嚟嘅，佢仲可以咁樣穿起喺個勾度，咁你就可以將成個尿袋掛喺啲袋啊，或者扣喺啲嘢上邊嘅。雖然佢呢個設計貌似好聰明，但係我用咗1個禮拜左右呢，我發現佢呢條線嘅呢一個 form factor 其實係唔係太 user friendly 嘅。佢一嚿應該係 3D print 出嚟嘅一個 lock 咁嘅 system 啦，咁就可以俾你將條線穿落去，然之後佢就會 lock 死咗條線嘅。咁呢一嚿嘢呢，我有少少苦惱嘅位就係當我要用呢條線嘅時候呢，呢粒膠我係唔知可以擺邊嘅，即係我會貨師到自己用嘅時候，好易就會跌咗呢一嚿嘢，然後條線就會穿唔翻落去個尿袋度。即係呢樣嘢係有少少棘嘅，同埋例如你想攞呢條線嚟插電話的話呢，係有少少唔 friendly 嘅。佢呢條線掹到盡，可能都係得7-8 cm 度嘅啫。因為咧呢個尿袋嗰啲 port 頭喺個頂度嘅，你插咗條線落去呢，部電話就要吊住。表演一次俾大家睇啊！個電話就係落唔到地咯，即係變相你可能就要瞓平個尿袋嚟用啦。咁你企喺度嘅時候呢，你個電話就會掉到揈啦。咁呢個尿袋咧喺 charging performance 方面咧係一啲投訴都冇嘅，非常之好嘅。咁佢 total 係有130W 嘅 output 啦，咁佢有2個 USB-C 頭，咁分別就可以做到100W 同埋30W 嘅獨立 output 嘅。咁對於我要推一啲 LED 燈，我要叉電腦，要叉相機，要叉電話，其實係夠用有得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唔知頭先大家有冇留意到，佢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需要改進下，又或者其實我唔知有冇得搞嘅。我上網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呢一個問題嘅一個解決方法嘅，所以我懷疑呢樣嘢係冇得解決嘅。就係咧，佢呢個尿袋咧，即係話係有氣氛燈嘅，但係嗰盞燈咧係光到有啲離撚晒罩嘅。尤其是我手頭上白色嘅呢個版本咧，嗰盞燈係光得有啲誇張嘅。即係而家大家喺畫面度睇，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佢好光啦。但係喺實際使用上，我會覺得如果盞燈係可以熄得嘅，又或者佢嗰盞燈係再暗多幾檔，或者有得俾我揀佢有幾光幾暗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會好啲嘅。因為如果你幻想下你喺戲院度想攞個尿袋叉你自己部電話嘅時候，你喺度叉住電呢，佢呢盞燈呢係會唔停咁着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可以點樣熄咗呢盞燈，或者可以較暗呢盞燈嘅話呢，可以喺留言度話我聽。咁所以講到尾呢，呢個2026年嘅年頭呢，基本上我覺得我已經 sort out 咗我今年需要嘅一啲叉電嘅 product， 我已經解決晒㗎啦。咁希望呢條片可以打少少 insight 俾大家，去點樣揀自己用嘅一啲叉電嘅 product 啦。咁我哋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